説咧，點啊？禮拜五梁秀英入東涌，梁秀英入飛嚟收佢嗰日，咪喺銅鑼灣撞到你哋嘅，同埋袁正浩。嗱，原本何亞德咧就約袁正浩、約 Davinia，同埋約 Alison，一齊4條友一齊行街，因為袁正浩中意 Alison。Jackson 就揾 Davinia。OK。但係咧 ，Jackson 臨時咧就佢阿媽叫佢食飯，咁就得翻 Adrian 同2條女行街，跟住俾我同 Angus 撞到佢哋，再撞到你哋。哦。咁咧，我哋就通報何亞德啦，梗係。係啊。咁咧，何亞德見到佢係老羞啦。係啊，好嬲。咁然後嬲到飛起。然後 Adrian 就又覺得何亞德錯啦，因為何亞德佢自己 no show 啫嘛，何亞德。又要賴又要食，但其實 Adrian 都冇對Davinia做啲咩。OK， 都係正常。咁即係兩個都有。佢主要都係 co-Alison。咁即係兩個都有。係啦，跟住咧，佢哋兩Jackson、Adrian、Angus、Charlene、Marjorie、Hillary， 6條友有個 group 嘅。係啊。咁咧，佢哋喺個 group 嗰度開戰。Adrian 咧就已經 unfollow 咗 Jackson 嘅啦 IG， 佢哋就喺個 group 上面開戰，跟住咧 Marjorie 同 Angus 食花生，另外2個女仔咧就唔理嘅，跟住咧係啊，梗係啦，俾我都唔好惹事上身啊，梗係唔好理。跟住 Jackson 就 send 咗一條信息話你個口咁大去喉，跟住下一個 message 就係香口膠。你個口咁大去喉。跟住下翻樓交，跟住下都話 sorry， 2段信息分開咗㗎。跟住 Angus 就去揾 AI 查呢個香口膠嘅 definition， 然後 send 咗喺個 group 嗰度。香口膠係用嚟俾人咬嘅一樣物件。跟住 Margie 就去咗 search 食花生嘅定義，就打咗出嚟就食花生係香港嘅一種俚語之類咁樣，係啊。OK。就 po 佢2個就喺度開戰，2個食花生，就係咁咯。呢件事好好笑，所以真係2個都有問題。咁細嗰啲你搞啊！幾鬼耐之後，21AM 冇人上車，你信唔信？我信啊，不過好似有人搭車。呢個咩垃圾路線？有人排。唔係喎，21喺東涌北㗎嘛要兜。係啊。即係佢東堤。唔係啊，裕雅苑先啊。裕雅苑先東堤。裕雅苑之後，海堤灣堡之後兜咗嗰邊先，之後就東涌消防局，再油塘天。又買東涌站乜笨？其實可以。青嶼幹線25.4公里，哇2點50分。今日有冇 X 入可以6轉 X？ 今日有咩？唔知啲時間表好怪。今日係23號。13號係有嘅，915到2015，唔使啦唔該。係咪？因為我俾部電話你哋留喺東涌。唔使嘅，多謝。8.3。咁大聲嘅喎，感覺。呢架車係咁，未整，幾次都係咁。點啊？你成日搭嘅咩？用架5零抽有遠啲。係啊，呢架搭過咁多次啊。呢架我搭過2次。我搭過5次啊，已經。我唔係，我搭過3次。呢架5次啦已經。咩？你琴日唔係過夜咩？過咩嘢啊？琴日唔係啊。哦，你純粹玩啫。係啊。就唔曬安彩喺我屋企，位又俾人打，真係順燈好彩。今日禮拜幾？今日禮拜2。聽日得唔得閒？聽日唔得，聽日真係唔得。聽日要補習。成日都要，我要補堂。
機唔似係飛車，係喎，屌！我似係飛車，係咪路啊呢塊嘢？佢唔似係飛車，13分。正常。的確係好難要佢快，市區路段。今日出街小心俾車死。熱車啊！969用乜鬼打燈實在？咩事啊？壞站。買站都要動下燈啦，燈又唔打，黐線！佢好準時效，貼住個標行。真係好準時啊！落架38做乜鬼嘅時候？我唔係佢埋2A 個站口，但係佢驚電落先落去。哦，夾8P 頂唔順，8P 個站3條線。喺最前嘅。有咩佢醫頂死佢？8P 又碌碌啊！哇，25都頂唔順啦！112走啦，38哇！米入。哇！又係啦，老細車。抽筋。25女司機喎。呢條衫好熱。架車熱啫，好似通風咁多位。冇戴眼鏡完全睇唔到嘢。都好難過㗎嘛。我係全網第2個出縮時肯記A28X 縮時嘅有一個縮時，呢個大哥縮時，第2個縮時，冇咯，得2條。呢個第3個縮時，但係呢個係今日影嘅，呢條都係縮時嚟。今日唔塞車喎，佢呢班係幾點7.4咁啊！ ？Huntrix 嗰班喎。佢今日改咗個時間表啊！佢日出康城進海係7.48分，所以而進家海48。係啊，即係28分鐘。你食咁好好佢借到，多。之後青嶼嗰陣時係8.23，即係33分鐘。呢條友用哇，快到啊！今朝今日50，全程行車用咗幾耐1個鐘就40幾啫嘛，100幾分鐘，尋日120。？1個鐘頭46，我1個鐘頭56，唔係1個鐘頭所以其實琴日司機係飛車，琴日俾站長鬧啫嘛佢。琴日出嚟開揸部車走，揸部車走之後劈咗。就嚟想喊咁佢。呢部名正言順閪車，學 Angus 話齋。其實呢張我覺得影得幾好。City Fly 啊，喺度扮 City Fly 啊！你坐幾多次升級？升級都多，21多喎升級。
琴日嗰日我去咗搭 B22A 啊，邊日啊？琴日嗰個人，琴日係啊。喂，俾我搭 22A 啊，真係爭少少。快過去啊！22A，好啊哥，佢碌住咁過咯，我想講緊。一種呢支嘅係真的狗喎，哇新鞋喎，新鞋喎，咩啊？新鞋喎，係啊，咁你掹嘅真係開香港鳳凰城啊！即係話幾時啊？唔知1月啊？唔清楚。 1月。 1月15啊！經咩？經台北。經台北。超咁咪即係香港飛台北，台北飛鳳凰城。即係開台北鳳凰城啫嘛。超。篤篤。攞開。興趣揾日6673後幾，錄翻978翻轉頭。可以。用咗幾多錢咧今日？仲有幾多錢？ I'm so curious。呢係話我剩翻幾多錢？咁睇。交通津貼得40個幾。你嫌少定嫌多啊？嫌少。嫌少啊！我最一要多攞個。600蚊之後20%。我最多攞個。我最多攞個97。都130喎。你嗰陣而家係你要600蚊之後先有20%，即係你601蚊係回贈個1蚊嘅20%，即係俾翻2。大哥，我琴日都唔知啦。琴日我攞交通津貼，落加到50，6個半44、21、 81係咩81，我同 N 日食肯德基，跟住再入翻100， ？OK。跟住山頂嗰個望遠鏡用咗5蚊，跟住13月15號8.7呢個780。7個半82X，5個半81，跟住頭先用咗3個3搭電車過嚟。啊！你又真係落到嚟喎，咁快。就係1個7，跟住即係暫時用咗25蚊。咁你都幾快喎，其實係咁快可以落到嚟。你打俾我嗰陣時，你上咗車未？我啱啱喺電車站嗰度等緊車，即係啱啱有車。再等多2個鐘。有客。1字頭呢啲唔係排隊，直接抽出嚟啫。盧挖到㗎嘛？有啲係唔係啊？有啲係跟住排嘅大佬。你又唔係係你老豆。你
你又唔係美機嗰啲私人揸車，冇錢冇做。係啊。我老豆頭先打過嚟話落雨，冇啊，陰嘅，乾啦吧。我識佢話我同你打波。哇！搶閘34，你吸唔翻入去咁樣，個個都排隊，同948換位。咁咪俾你打。呢個就飛得冇啊！呢個站要上咗啦，你前面得好快轉達。佢頂住咗半條線，但係貨車閘住咗。點喎？分手仔。到南桂灣嘅，南桂灣呢個風景踩上地板有時下樓啊嘛，太古廣場。哇！你好彩。好多，佩服。咁佢話不能落馬，好多。其實都唔話。知嘅，實在。這開發來承諾緊車太貼。對小我嚟講可以調整。鋪唔鋪得啊？有鋪啦，呢種真係鋪得。唔怕 Angus 鬧佢都鋪咁鋪埋你個人。鋪咯。即係咁話。哇！唔得，我個樣正堂。嘅玲姐，要頭嘅頭。喂？冇啊，你約佢咯。係你哋食咁飽啊！我從來放題之前係唔會食嘢嘅，我唔知點解你成日放題之前懟個下午茶咯。唔係，我約咗人打波，我直接去㗎啦。好，拜拜。得啦，你唔使同我講，我自己做。係。我媽快啲都要我7點啊，佢6點半放工。好啦，我小心啲，拜拜。冇戴眼鏡。人即係拎住個站上片住，報告老闆。我實在太聰明了。都扭唔到場，後嗰個就係拍今次嘅鬼嘅。冇計啊！你撥佢，人哋係想咁拍，你唔撥得。所以咪唔好拍咁前，拍咁前咁我怪。開始俾壓力嘅。梗係俾壓力啦。同上一班爭幾耐？上一班咩啊？呢就係 B 啊，爭15分鐘。哇！快5分鐘，係後慢咗5分鐘。咁你錄咩好嘅？進智公教，弱智公教。我坐得豪華凳太多，要坐翻啲低級嘅地級。人哋不嬲專登嚟。坐咗3個鐘豪華凳。所以講我搭21出去啦。同個司機講唔該啊，司機話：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呢個司機車手嚟，到北角碼頭80分鐘。Angus 去路啊，去接我車喎。跟住佢快咗10幾分鐘，但係佢中途係咁俾龍運爬頭，因為龍運冇裝限速嘅。真係冇裝，上咯，過咗。我明點解上一班遲5分鐘？左都唔啱，嗰度唔得。啲5字頭嗰啲喺架旅遊巴會停。
字頭係比較有經驗嘅，仲要係專離二部嘅一字頭。後面都開咗啊！後面上一班仲啱啱先到西水。將呢個你啲褲先食住啦，阿大姑娘吸又吸唔到出嚟。係咯，吸又吸唔出去個底線。這個頭一個旁係中橋，呢個係又係拍到2號其實使乜翻學？都係男嘅嘛，唔使啩？小方話唔使，效力表話要。其實唔使嘅，嗰日係彩排。小方話咪唔使，真係唔使咯。佢話唔使就真係唔使嘅。佢又好少壓力。小方對我有愛有恨，成日串佢，啱喎，跟住成日 risk 佢，啱喎。跟住會 cut 多條，直接扭出嚟不得。呢個自動係聽到可以學在啲進規嘅知識。呢點就國泰城，國泰城25、58，咁咪啲上一班嚟。咩啊08分先到成日班，即係3.9先到國泰城。唔係航天城3.9到。青嶼幹線。一轉 S 人，你係咪都要搭翻 S56出去啊？係咪先？你嗰個真係搭 S56。點解08分㗎嘛？08分就係走要翻喎，咁咪真係趕唔切啦。咁啊仆街！搭 S1咯，出翻去。係啊，行去博覽館。佢唔係博成鐵出去咯。唔使博覽館。博覽館 OK。唔使理佢，我自己錄應該。但係你撳停嗰啲再撳翻入。喂，呢個司機幾有經驗。舒琴同 Angus 踢走咗我嗰一陣，個 group 入邊發生咩事？我俾你睇。點解 Jackson 無啦啦話 I love you？實在唔明白啊睇先。 ！Round the can 踢走你嗰度應該係8點40幾分。8點40幾。唔係落啲。落啲咩？我仲喺度嘅。咩啊？你唔係加翻入嚟嘅咩？仲唔喺度？因為你喺度。所以慢慢啱要夠。你仲喺度？仲喺度一直都冇為夠。仲係後面坑，仲係呢個再落，再落，咁嚟呢個。再落，再嚟夠錢，一嚿錢一上鏡嗰度上鏡，係啦，呢個開始。夠咁啊，就講緊其實我唔知佢講乜鬼，喺度講詞，成堆都喺度講詞。之後唔知咧，佢 delete 曬啲嘢，我之後佢 yes 之後就搞咗，即係話冇發生。佢知道我啲嘢。咁啲外校生冇一個人正常，我真係覺得我哋小學啲人都幾正常。人可能唔大家唔知是啊，慢啲人咁做。到18咩料先橫喎，橫一條一部車8 3條線。哇好啊，正啊，哇爽啊！哇正啊，哇佢做乜？哇3線轉咗。原本諗住叫你同我入赤柱，但係因為之後會影260X 嘅鏡頭先揾入咯。260X 其實同260有冇分別嘅喎？價錢一樣，站少咗。少咗一都係咁行少咗幾個嘅啫。唔係，佢少咗咩淺水灣道唔知幾多號嗰啲咧，即係佢淨係停。
停港島區，屌你不嬲都唔停㗎跟住唔嗰係停港島區，跟住淺水灣、深水灣、馬坑、啲。赤柱廣場、赤柱11個站，佢原本係都 cut 咗幾多都 cut 咗幾多下。點到5點出嚟啊！出嚟嘅出嚟睇通告，即4到9得啦。半粒鐘一班啊！哇！佢買都唔買。冇人買乜嘢，我都唔買，50直接過。21A 唔係入東，21B 都係。誒我諗裕雅苑係啊，裕雅苑。你咪成日去㗎？都係經過。唔係你成日去啊？黑路名唔該你。完全27分鐘甩完港島差唔多，我覺得 OK，唔差。佢全部綠燈，難錄㗎啦，前面啲站一定過唔到。0.7 30分，嗰班差唔多。咁上下。全成班 cut 曬去中字綠位。哇！綠燈呢間冇咁快轉，佢只要過彎變咗綠咧就轉。所以哇！揸到有第2把聲出埋嚟，扯高咗㗎嘛，0.6公里。0.3到咗青嶼幹線20.6，應該係唔使太實際，應該係綠燈。哦，佢俾有嘅。嗱，都話綠燈，佢得他條。哇！前面唔喐佢都咩喎？啱啱好唔使停。我未必過嗰陣，好長，哇30的士，多埋。哇！呢條友有啲暈喎。個30的係咩事啊？真係爆胎。慢到咁，正常啊！佢呢度有站。講唔停㗎喎。唔係30。對呢個貨應哇！幾貼喎。都係要避下。要俾壓力先揸得快，都會應人。私家車可以，有時私家車真係可以揸埋巴士。喂，唔夠車用嘅咩？九巴單層。半個鐘入到西隧嘅 OK，算快啲。啱啱好半個鐘。
開嚟睇。冇呢度冇。出咗去先。係。包嗰陣時係廿
上車嗰位咧，好嘥油。係啊，都未上車。買佢行多條橋俾旅客睇啫，意思做好個形象啫。佢嗰個位真係好嘥啊！直行慳好多人。西九創意咁面前冇啦。轉你部5213 7定啲8係啊。佢全部都69。佢又唔係揸特別嘅，你話揸特別慢嘅都試過。不過我死都唔會搭 A28，我死都係搭 A29。都唔係，我都係搭 A29。係 A29行中九A29行中九路，我都係搭 A29。佢飛走黃大仙拉條我想講除咗農場都冇車嘅一架車，仲係啊。A22咧衰嘅，平啲喎 A29。觀塘係平啲喎。不過就得耐啲咯，A29就貴啲，不過快。A29 44蚊，觀塘買。觀塘都係44蚊，係。所以話44蚊就 skip 走下面嗰段。其實如果佢係做將軍澳嘅話，佢停。A29
26都做埋農場啦，幾廿八。係啊，整走佢啲29去咯。黐線，所以咪話咩咯？咪話咩黐？咪話咩？唔係 Timothy Wong 有個 Timothy Wong，我可以聽佢。真係嗰個。之後俾佢啦，係啊，真係。佢 accept 咗你。係啊，唔係佢好多人都 accept。不過睇下佢 IG。Wong Timothy。我要睇。哇！點解同寶馬影相？哇！成個阿伯咁啊！佢都唔後生啊，其實唔係喎。自己揸機嘅，一定係自己揸機。哇！下班灰色，42分已經。係一班我覺得係6字頭。有啲司機係中意直接 cut 去最後線，因為方便喺 cut 嗰度。可能嘅站你只不過係先踩實啦。咁佢呢個有冇話咩？呢個咧就關於呢個情況，就可接片，因為這個未來嘅接口咧看到啊，因為我接口唔係啊，係希特之後 E 同 N 中間有一點。同 N 應該有一點。係啊。係0302，係。0302。係咁。你 WhatsApp 啲字體。轉50咯前面。照比喎。其實你50完咪即刻70，應該會係。我會收少少咯，都係。15,000、17,000。即係叫到60唔響咯，你70都唔響咯。佢 cut 完先打返。有自知之明，聰明啲10000字，係咯，cut 完先打。佢算快喎，講個字落入到青馬。青魚幾點啊？48。47。實際都要48。25.5。係希慎喎。係希慎，差唔多。係48。唔得嘅，咁即係唯有加 S5600。落去仲先呢個。其實唔係嘅，其實1分鐘都 OK 嘅，隔21A 只要係喺 S5600前面都 OK。你跑上去，呢家嘢難到我哋，即係佢唔可以遲 S5600。S56唔可以早，我哋就唔可以遲。
咪似喎，你一齊兜遠啊嗰堆，其實一定似嘅，除非真係咁啱順燈先有機會進入旺。只乖都計熟到，只能裝落去呢部裝因為挨住表。啊，咁噶，應該是係㗎。 TG 628。冇機嘅，小我難得冇機喎。你直查落都冇講，話唔知啦。呢個即係從來都唔知，搞難過嘅事。如果你點係做就講咧170我樓下係啊 S 賣應該係170，邊度調嘅？總之都會7點到我諗緊7點。你會唔會影22C幫我？我俾呢部電話你。冇啊，我唔要 keep 住有條電話，依家唔要我入咗10要。我冇幾千蚊去配嗰個電話，同埋入邊啲嘢俾你。唔得，揾日先啦，22C又唔會取消嘅。我覺得會喎。黐線嘅，咁即係點啊？即係維修區啲人唔使翻將軍嗰邊啦，係咪先？請大家向 S 賣翻出去轉 22A，多謝。冇 S 賣一定升級，嗰度一定有解釋級，對，個堆一定有，一定有，冇可能。除非佢係 C 牌 C 入面嗰啲，全部都係咩8 XX、6 XX 嗰啲。我想講尋日架 B 唔係803。嗰個港珠澳啊嘛，見到啊！哇，47得到，我真係冇記得。Text 25咯。哇，好痛啊！天啊！張凳好痛啊！不嬲都痛。好痛。就係會咁啊，去打政官啊！琴日有人上到觀塘廟啊，後邊有啲街坊話，都叫你搭29嘅，佢又唔聽。咁大啊！真係係啊！係啊，佢有。About to turn off screen。我過嚟你冇乜電，差緊。佢唔知你。差緊。哇！冇網喎。碌車帶。哦，因為試啊。唔碌啊！唔碌啊！你同佢講唔碌。你試翻啦喂，不必你問佢 can you talk now 先。我喺將軍澳街，將軍澳有條街叫黐線街咯。嗱，揾俾你睇啦喂。我哋嚟將軍澳啦。哦，支線街嘛，超黐線street，支線街啊，超黐線街。哇！其實如果呢個位巴士可以行翻快啲，我相信唔使咁耐，即係佢行如果限速90嘅話，行翻個90，一定翻過地鐵。20咧一定唔使咁耐。所以呢條街係咪叫黐線街21係9個字入到東涌。21S 個程度可以改到25分鐘出到港澳灣。
俾人抄10張牌未交嘅，未交罰錢嘅。部車咧就有大量嘅白花油，再加煙味。佢20分鐘由機場出到我屋企樓下，全程130呢度。佢快過機鐵，你講？係啊，佢真係揸下過咗部機鐵嗰個。咁又冇車咁俾油好正常嘅。你叫呢啲咁空曠嘅路上俾油先得。所以其實佢咁樣真係好慘，冇得再俾油嘅，即係要蹬住隻腳喺隔離，喺唔好再俾油。裝咁多限速裝置咪又係炒車，仲炒得多過900。900冇做嘅。你話係咪先？食咗即係食咗佢咯，我食咗。我錄緊4K 呢條。S56出翻去之後係咩啊？之後係 S1 同 S54鬥快，之後就 S5再出翻嚟。可能入得入多反而。日東係 S54，咁不如直接入日東。你 S56加38，或者 S52，先轉成優惠。你係咪都要搭 S56出翻嚟先？你 S56轉咩車啊？轉成優惠。21A 啦，頭先。S56啊，你出21有鬼用？首城往航天城係 S56。你睇 S56仲好。痴情。轉 S52痴情減3.7元，往飛機維修區。咁即係我喺燃料庫落車就唔使錢啦 S52。即係我 S56喺燃料庫落車之後行過對面轉 S52，唔使錢。仲好用喺個路。城巴咧喺邊個站上咧都一樣嘅，只要價錢都一樣。所以你出到東風站入東嗰程可以用現金地繞過咗個裝置，你就可以直接用5毫子搭 S52。繞過系統呢啲叫做22A 咁密嘅，23A 嚟嘅咯。小豪啊，冇晒錢。梗係冇錢小豪，呢度冇小豪，點會冇錢？咁都有嘅。喂，又真係冇晒，係咪拍晒？出邊冇晒。我哋有 Q 場，我哋有呢個東涌市嘅 Q 場，好似凍咗嘅，有一嚿好似凍。問佢話要doing I don't know。多謝你嘅 to another destination。咩叫 to another destination？我就知啊，如果唔係坐巴士做咩啊？兜圈啊，好似係。哇！我多謝你啊，邊度嚟㗎？成都。
？我真係多謝點鬼知我問題。最好凍死你。S 碼六咧，應該開咗車嘅 S 碼。好啊，改唔到喎，12.3。我屌！咁即係佢開翻4點鐘嗰班尾班21場，我超咁唔怪得又係850，4點850抽正，定呢架車唔做21做其他。做 S 賣或者翻廠人有。OK。你1個鐘來到唔到？東涌頭站。問水。順德咪得嗰對好巨禮一場回旋處，因為順德啊。點解做 I 左時？佢唔應該 I 右時？但咧，如果佢出第二個出口，咁啊係咯，出第二個。有執啲地，就係條件落到應結 B 咧，條件落到最盡嗰個落錢。哇！上班其實好慢啊，1點20分開始，咁即係用咗1個鐘頭46分先。喂，綠燈就得啦，前面嘅而家去到藍㗎啦。嗱係啊，綠燈多啲過到，因為呢度50。佢貼住50個咯已經。咁啊，拜拜。冇計。佢都唔使， 1個鐘喎，各位。你當佢1個鐘。仲間呢度點樣做？加手印加大手。我呢嘅就出嚟拍緊，關嘅司機我知道，問一問。又話尖沙咀，點解做唔得？係咪呢間？咁咪搭23得。呢間就係冚嘅意思。哦，超。仲未來好。咁好貴啊！浪費金錢啊！個咩？我知道，唔知道日公司真係。哦，哇！一邊一出去，等我真係浪費金錢。你試下 set 係 set 最平嘅，即係 set 最平。咯。Max 幾多錢？8個6個。即係學電嘅，即係最平嘅。係冇最平喎，咪最佳路線。咁平時咁你開地鐵？開地鐵啊！我查緊得，情節、腳步、腳片。麗景住。離境轉。
麗景絕對唔係南昌嘅啫。我只有我等我南昌就會尖東包半係荃灣麗景咧就尖沙咀咯，睇下你想行定唔行嘅啫。你想行嘅話咪尖東咯，你唔想行嘅話咪荃灣咯，咪喺麗景咯。你只會找架好啦，正式宣布我39分，乜梗係講歷史啦，靠普普嘅。咁我唔車出翻嚟，咁我真係焗住要搭 S 嘅係咁嘅噃。咁 S 人幾點入？嘅鬼嘅博覽館啊嘛。入啲後41分就改成半我諗呢啲哇421分。好咦唔係喎，我去嗰個乜鬼咩香港天際版捉啊就跳啊嘛，落好啊嘛，將喺呢度啫嘛。我個總站喺入邊，行得出嚟。即係你平時見到咪有個乜鬼嘅巴士站就哇係冇人車咁兜哇係咁我等咗啲啊，有，有。直銷啊嘛，咁啊所以啊結管啦，變咗咧讓拉運佢啦，好多關於死路嘅都扭到嘅。你就知道最尾冇人斬就可能就差咪差緊，係差緊。之後係海堤灣。跌落嚟，維灣有大概13-20米嘅高，巴士站埋才能降下來，咁啊其他能做嚟算。我唔知喺呢度落，所以話有兜，所以喺呢度行翻個東以前唔使兜2下已經快好多，你兜入嚟冇5分鐘。一腳哇！又落單好多謝你，一定過唔到呢啲。又係貼住標，宣佈搭唔到 S 馬路。梗係搭唔到，先唔好玩啊！S 馬路自己都要兜喎，大佬。38。過晒嘅邊個？過晒。轉彎完一期去到。都幾快。星匯0.2，佢已經係遲咗。盈東0.5，星匯1.4，明熙1.6，宇雅1.6。你應該去到，你去緊星匯嗰陣時，佢應該就喺另一邊嘅星匯兜緊出嚟。係。差唔多。39。14公里。咁跟住都14公里。哇！仲兜咗14公里，哇！
14公里我由灣仔落去茶，我落小西灣14公里。1個鐘頭翻嚟，哇！好快喎，其實好快，算快㗎，冇計。記住我哋要搭個咩短途車東涌站為總站，唔好就好似上樣搭咗咁乜鬼 S2A 又貴又兜。不過如果係豪華嘅話，咁啊你揀都係搭 S 米，但係總之入去排，因為冇車頭。係啊。 S 64分貨啫，有排鬥，架搞有排鬥嘅，你啲咩 S 字頭嗰啲唔好諗住。 S 一唔兜㗎，一真係唔兜啦。除咗 S 一，得唔得咧？呢個 S64X 啊，滿東開啊，滿東半個鐘一班啊，1個鐘兜完。1個鐘， S64 1個鐘我翻到出港島。 S64 62分鐘，燃料庫去國泰城塞車，燃料庫去國泰城6分鐘。炒車咩啊？炒車好食咩？係啊，呢個港珠我睇食你港珠有條橋上面炒車，個泰城呢度喎，咩綠色啊冇？國泰城綠色喎，綠色喎，成個綠色。咁唔知喎。S1啦，唔使諗啊。S1之後駁程車， S1駁程車入去，再搭 S5入。你 S1兜完一轉35分鐘啫喎，12個站啊！玩遲緊喎，9.4，哇！上班遲到12分，OK，咁只要下班再遲多少少就 OK 啦。你駁佢嘅啫，其實都係。咁冇計嘅，21A 樣一定遲嘅都呢啲，因為冇乜做。嬲呢啲唔遲咧，有2個原因，一係咧就佢揸得快，一係就冇下落車，唔係因為燈實都係咁嘅。哇！我咁樣錄放好快爆 store。啱喎。咪開啲 data 用下，我冇喎，我真係爆喎！嚟吧，你有幾多啊？冇慳。我落買咁奇怪，咩 S 你明乜鬼嘢？哇！即刻快喎！都話真係爆，用晒已經係。個 S 碼去邊？因
應該兜完嘅喎。凌晨，哦，應該係依家。係㗎。冇喎，佢未到星嘅，淨係入邊。五天城。40。好嘢。咁即係21A 都似。是但啦。五天城39，12.5。即係9巴巴唔係呢架，呢架唔係啊。呢個係11B上咗班11B。係啊。40分11B。哇！升碌㗎。個半鐘。碌到。650啊嘛，冇錯。下班人。下班縮窄咁多，嚴重瘦咗，做咗條鐵啊！哇！佢啲錢分咗。咁我哋係早做嘅，你唔好唔記得我哋做。少少啫。4.5啊！做得幾多啊？咁樣都哇！嚴重瘦咗㗎，根本真係。一齊塞，不過唔使驚，我哋一齊塞嘅。就近一啲嘅。冇啊，唔得。咁點啊？即係你塞喺度咯噃。讓晒入邊啲車走晒先，佢都買唔到佢啊！佢打死火係想點？我想問。點樣知？85嚟啊部 S56，好似係咁搭超級少見喎。哇！連東村，我哋一拍呢邊嘅連東村。喂，42喎，點解好似越嚟越有機會？不過我哋嘅21都似㗎，41，4.3。幾路咁佢兜邊度出嚟？哦，又係要兜圈，兜圈。哇 S568，點解唔跑出嚟？佢唔係覺得佢唔開始，睇佢又就係開始。喺度要兜咗1公里，兜嚟。係啊85幾多？11。喂，城巴機場快啲，咁真係有啲機會。哇！攞到。文輝道一手牌，真係㗎，係正車長，一手來回都一手，冇人咩？唔係冇人泊車咩？冇人，咁得啦，唔夠膽泊啊嗰度。95分鐘，而家已經過75分。而家差，佢仲有20分鐘，而家15分，差唔多。冇啦，呢啲唔準嘅。爭5分鐘，100分鐘差唔多。佢有冇改過？我好懷疑其實佢未間預眼預眼院嗰段係咯，預眼院嗰段5分鐘差唔多。扣翻5分鐘差唔多。
其實你話咁樣兜，佢又有客，但係佢咁樣兜咧就慢咗好多。咁咪有咁你客，寧願慢定有客？佢寧願有客。佢梗係寧願有客啦，但係喺客人perspective 嚟講，絕對唔會係咯。先係8點。都仲未出片，而家出咗先。人而家出嘅出。迎喜路你一個禮拜最高入咗幾多次片場？一個禮拜係一次咯。 2次喎，你咁樣一個禮拜係？咁今日係2次啦，係啊。咁尋日唔計嘅，其實我係但琴日我係首航先飲水嘅，我唔係特登入去望望望。對啊，特別乜邊首歌嚟啊？呢個你知喎，係 Let Me Down Slowly。呢間可以嘅。你而家出片啊？係啊，而家出？OK。係啊，好。差唔多3點出，5點先至會俾人睇嘅 YouTube，唔會即刻俾人睇嘅。S18511 T2334，睇下係咪先？小巴8511。打字啊！其實算唔算小特咧？哦 S16要兜魚眼園啊！佢未兜魚眼。佢反方向兜，兜完魚眼園之後就飛機燃料庫。唔係啩？係啊。我哋下個站係迎喜路。仲未到迎喜。11:3，11:40。咁清楚嘅，今日冇太陽咩？我日都有太陽，都有少少。陰咯，咁樣喺嚿雲下低，屋車大幕向行李架好多人睇，你點知係歷史？坐過去車咪就係嗰個我鬧佢堅尼地城落北角1粒鐘咯。黐線！佢幾多點開始？喂，佢就嚟做1個鐘一班嘅佢喎。 2:8開始。係啊，2:8。2:8開始，咁即係1個鐘頭49，咁即係109分鐘。我真係多謝109分鐘。我哋呢班係101分鐘。8分鐘去咗邊？哦，就喺中環排隊嗰邊。迎喜路冇人，有冇人上車？冇，冇流水客嘅當中，係都搭魚巴啦。呢個唔係截車，屌你老味！咁你都要收埋㗎。東涌消防局。咁10嘅快啲。落完雨嚟， 11:3。個11:3。即係到咗你我頭先睇咗2個杯麵，跟住佢成杯呢杯嘢，但係呢杯嘢裝到滿成杯。 S16都係42分。佢而家喺入邊。入完去之後，佢唔係兜東涌小學局，佢係直接飛機魚唉，條線邊個畫㗎？ AI 畫嘅，一定係 AI。A28X 啲咁垃圾嘢都可以諗到出嚟嘅，你都知唔知？唔係 A28X 個原意係好垃圾。佢咁樣捉條線出嚟，真係啊！將22A 反方向開。其實 22A 咧，康城開落嚟，我索性唔兜寶林，我焗住寶林班有四搭 A29，咁我不如直接又將嗰個又唔得落，我焗住你搭 A29，A29你開到12分鐘一班，最慢。唔得
車。唔夠車。A21開6分鐘係咩喎咁呢個好難講喎，A21做遊客。 ？A29咧？A29開12分鐘做 A29居民冇晒。冇遊客嘅。邊 Q 個遊客？你幾時聽過？你幾時聽過有遊客入將軍澳？冇邊 Q 過嘅二線轉咗入快線係咩料？呢個司機？咁梗係啦，以前梗係做快線。唔響。入晒可以收翻落喺度。5年戴咗頂帽出嚟，戴下帽先。戴帽唔使梳頭，最中意戴帽。哇！外圈呢架點啊？又俾我哋介紹上去讀你，哇！你真係督你，督爆你，檢討下。唔該，你俾個膠袋我。我真係唔該，你俾個金尺係屌你，撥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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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真係揸得好慢啊！佢有督，佢有督，佢有督，佢有。爽啊！最中意見到司機督佢。梗係讀啦。我想下班真係超差添。過唔到，嚇！哦，咁梗係過唔到咁喎。咪過唔到。前面架車交咁鬼慢，仲要得，得。你死嘅自己過唔到。嗱，佢俾多少少咧，就兩交過到；你唔揾俾友咧，就兩交過。呢條友你識唔識揸車嘅？9.7係咪老母啊？真係，或者好似搭3靚坐謝短號樓下位，爽喎！哇！有幾快喎！我哋咧，我哋都係42。即係睇下架 S56喺機場嗰度停幾耐嘅啫。即係如果係司機做好似要開車咧，咁就拜拜。失望啊！失望。失望。哇！呢個仲貴。哦，F 字頭喎，喂，F 字頭係咪中國？唔係係咪粵 FT 啊？FT 啊？咁 FU 唔係。 ，fuck you，FU 喎 FU 唔係。 ，fuck you， No，搭唔搭 S64C 啊要啊6000。 ？S64C 就冇咁耐。其實冇乜時間。嚇你一3點啦已經。你唔係？S64C，你你要諗辦法去空運貨站啊！去邊㗎？S64日東唔使啊咁，要入邊好麻煩，又冇車出嚟。睇先，而家就3.4點。冇，你講到啦 S56先，再好講下部。 S56講唔到你係用架。當佢趕到，咩叫當啊？你當佢講唔到先啊，不如。當你趕唔到。係你唔可以當佢。 S1 出到去轉 S52直接入維修區。可以。咁樣轉到嘅，其實轉到冇爭唔到。轉都轉唔到，其實唔係爭好遠，你爭行嗰轉。 43。而家先開始兜咩啊？兜東涌，兜咩兜後勤。後勤係啊，差唔多。S56應該到維城熱料庫。佢兜乜嘢要慢我哋咁？唔係啊，都話佢喺機場停。切，即係咪話如果個司機機場早啲開車咁就拜拜嘅，基本上話拜拜啦。我哋嘅司機，佢6.1而家去到邊啊6.1而家去緊燃料庫，應該差唔多。
差唔多。佢唔使兜喎乜鬼嘢，佢直接國泰城東之後醫療檢查站。哇！我哋做咩啊？做嗰堆乜我鬼嘢？哋仲有咩赤鱲空運貨係啊站、空郵中心、機場警署，除咗呢個站，到台灣本不嬲都有。嗰咩唔係應該個咩機場空運中心有人落車，其他應該冇。國泰城我係有，其他都冇人。國泰城都冇。揾日入去搭 A28X， 唔係揾日我想搭 A28， 搭6.5。不過要哇6.5頭班都係頭班嘅。踩實，屌你老！邊個教你揸車43，仆街咁仆街，冇人玩嘢。中介。43就冇啦。41。睇定 Google Map 點樣行去 S1嗰度？S1隨時有車啦。都唔係，買意粉。東涌開幾點？睇先，喺嗰度揾咗巴士總站上先。OK，之後咧就去呢個博覽館，博覽館呢度6分鐘。OK，點解教行出邊嘅？我唔識行出邊。得啦，近排行啦，佢有排嘅博覽館。哦，係啊，佢有咁得啦，博覽館就開51。得啦，有時間。 8分鐘，8分鐘都係睇唔到時間。實夠啦。等陣先，51出到東涌係51出到東涌01咯，你當。梗係唔得啦01。我記錯 S 嘛。梗係唔得啦，32 32嗰班44先到。 11就一定到樓嘅，06我計5分鐘計10 03分，03分即係 S 咪03分，03分出到嚟10分。OK。入東啊！入東。我肯記啊！入東，咁一定趕唔切喎08分，你入08分衝唔到入。08分入東開幾點咪死啊？08咯，唔得啊！08開入唔到去。08下班啊28咯，啊28啊，咁你28入到去咪05。黐線嘅直走，把鬼嘢！哇！入去把鬼18點啦就嚟。直走嘅入去把鬼。都街，都街。有冇東涌比賽特別班嘅？喂，有啲飛喎，飛嘅好緊。佢扭彎呢轉有啲飛，插個南路。全部望44分。哇，3分鐘。冇啊，冇人飛，都係挨住標。喂呀，哎呀，喂，有啲落啦。有啲難拍。有啊，啱啱見到一架有貨機嘅，屌你！咩嚟㗎？係啊，有貨機，死！哇！呢啲難跑喎。今日有機落難跑，因為冇機飛，全部都 delay 晒。機場空運中心真係幾前面。除咗空郵中心。睇下啲 MP。08分入到，拜拜啊唔係入到燃料入到維修區幾點？你28分嗰班入到去啊，52分，52分即0
分就走佬咁，我入去做乜？你至少俾5分鐘我入去，即係坐翻俾10分鐘我都可以。 10分鐘啊嘛，12啊嘛，05啊嘛，13啊。你要排隊㗎，你估真係你唔好諗住又真係冇機喂，影嚟做乜柒啦？咁恐怖喎！咁個機場可以咁急，真係好急，係咯，真係好急。42S 嘛，2分鐘都好難喎，大佬2分鐘都好多啊，差唔多。你呢個司機其實都幫到盡喎，佢回天乏力㗎，但係而家點啊？因為破產。一定嘅。因為當係一定有人幾錢啊？佢積分積到靠32日係都幾快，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快，好快唔快，但係好慢嘅至少。咁快你唔玩嘅？好似21博啊！咩21多？回程回程係幾多錢啊？21多，我根本冇21多，而家21。想搭21。哦，我哋有分段收費嘅，好驚。有咩？哇！我23升級。其實正常23成因升級。機場會咁機場，你除非係開翻6，即係開翻你嚟嗰間哇有手值。佢幫襯㗎啦，其實呢個司機。可以測速啦，兄弟。49。有咩分段作㗎？呢個邊度出現唔到嘅？乜嘢電視？街都係話咁搞鬼嘅22就係。22啊22有分段，22好似冇分段。睇下先啦。係文樓嘅。冇分段。冇㗎啦，冇分其他。我會搭22A 回程。22A 回程去邊啊？香港。而家啊？康城啊？可以幾多點？可以50。如果係升級就得。我驚我膀胱有事。如果係升級，我驚我膀胱有事。驚哇有幾多喎？哇！都唔得啊！ 43廿公里，好似航天城得4部喎。你得4步㗎，佢真係幾渣。太城有。睇下先，22C、22P、22X、22X 咧咩22X？ 22X 邊有22X 嘅而家？冇，而家冇22X 咪至5點42。哇！P 食你食飯啊？P 朝早喎 P。S S 都係朝早嘅。 S 兩班朝早。係啊。哦，哦 P 係開35。P
E35三天成天成三。你食偏都有飯升級嘅。你食飯嗱，蔡依啊已經唔得，我 OK 嘅，不過你俾我屙尿先，我膀胱出事，你俾我屙尿先，我 OK 嘅。我覺得冇升級。係有升級當然錯，旁邊食好事。去緊1號客運大樓北，咁咪玩完，拜拜。即係停，即係已經停，停緊啦而家已經。拜拜，拜拜。而家係1號停車場，70喎呢段。佢唔使入檢查站咩？要啊，咪前面入，咁留在車上嘅佢，我哋真係變70，哇！小二，佢急尿可能。出奇，我變70，哇！喂，又有藍跑，意思唔白話，咩嚟㗎？而家東角，唔知邊個公司。咩嚟㗎？呢個LA 哇，A340-300喎，哇！我想贏，不過咁多我次先算啦。我入唔到去，5分鐘入唔到。分鐘的士都搞唔掂啊！哇！咩啊？ 340-600喎，得啦，拜拜，唔使諗啦，走咗啦，梗係。去緊機場酒店，拜拜。42號天城，我哋幾點？揸快咗啦，我哋都。我哋43。喺個後42號天城，我哋43。除非佢爆胎。哇！喺A340-300，哇！你搭嗰個站機跌出嚟咩？E23。E23，係啊。咪升級搭，啱啱我夾咪升級。A340-300， 44我哋都係。咁入邊應該好多人。機場地面運輸中心。航天城總站。雖然唔好啊，都係搭嘅時間入去。務求要準時食飯，都係唔搞。 23兩林，嗱，一22唔升級咪23，啊，爭我出到嚟開4點鐘，開4即係點。趕唔到4點鐘咧，我話仆街，4點半係嘛4點半，全程行車時間幾耐？使唔使個半鐘？要啊！我話你揾一架衣車唔使個半鐘啊，除咗21有時唔使嘅80分鐘，車手啊70分鐘。呢
呢世真係唔睇。我想講佢單位數呢啲閘口咧，成日都俾國泰霸住。喂，真係喎，佢單位數嗰啲閘口全部都俾國泰霸住。啱啊！22A 到康城幾耐？ 6點，真真2個鐘頭10分鐘，差唔多啦。6車9嚟喎，係咪先？6車9係咁上下。啲啊，啲啊。冇我未出到，冇咁快。全程就97分哇鐘。 97算把97，你碌嗰堆乜鬼嘢張哥佢都唔使90，唔知97啦屌！ 22A 21嗱，21有得諗喎。 21開4.2幾4.2 OK 啊。 13.8咋？ 4.2哎呀，臨半粒鐘啊大佬！我聊唔使我半粒鐘，包埋成差唔多，包埋飛機差唔多。因為你要包埋爆飛機出埋差唔多。算你 S52。算吧。嗱，E21 80分鐘出到係算你好嘢，E22唔止個半鐘㗎，但係 E22A 更加唔使講。你唯一可以講嘅係 E23，不過 E23你又開始5半都冇運趕唔到咩？係你呢度跑咗嗱，喺西區站。我有7分鐘。機鐵喎，機鐵搭得個站機場好，你睇下機鐵幾耐一班？ 7分鐘喎。你啊7分鐘啊，7分鐘啊晨早走咗啦。我搭 V23嘅同你講，如果7分鐘，係咪先？其實佢真係飛車嘅，全部。有冇豪華先？一部都冇同你講，門都沒有啊！有冇？有豪華牌啊，個牌係豪華。我屌你！係走。